好，我哋咧今日咧就溫下呢個 Law of Index，咁指數定律。咁咧，首先有幾樣嘢咧，大家一定要留意嘅。咁咧喺DSE 裏邊咧，公開試嗰度，通常咧佢都咧要你答案以正指數表示，OK？咁英文就會 express your answer with positive index。咁呢個咧一定要留意嘅。咁因為咧其實咧通常咧 DSE 呢一個題目咧，通常咧就會係三分嘅啫。咁所以咧其實咧有一分咧就係個答案分啦。咁係啦，咁咧有2分咧係個方法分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個答案咧答唔到佢要求嘅時候咧，咁其實咧就好唔抵噶啦。咁你記住，如果你嘅目標係我起碼攞個2，即係如果喺學校平時覺得自己做得麻麻地，我個目標係都要攞個2啦。咁呢1分其實咧，唔應該失咯，即係唔好諗住1分冇所謂啦。咁但係你諗下，其實你一條有把握嘅題目，你唔見咗1分，咁其實好唔抵嘅，因為有啲題目咧，好坦白講，你可能咧覺得自己未必好有把握可以做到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一睇咧呢一度，咁有幾個重點咧，佢會有幾個 technique 好想考嘅。第一咧就會係考關於乘除，我哋係點樣去化簡佢嗰個指數個 index。咁咧，另外咧就係關於咧一啲係負 index 嘅問題啦，負指數。咁另外咧就會係你會係見到一個括弧，入邊有啲嘢，跟住咧出邊咧再有一個指數。咁咧呢三大樣嘅技巧咧，佢就主嚟要考噶啦。咁基本上你呢三樣嘢裏邊咧，你有機會顯示到其中2樣係正確做到咧，都有機會喺呢個3分裏邊咧攞到2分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就一定要搞掂呢幾樣啦。好啦，咁我哋首先咧睇下呢一度先。咁第一條裏邊好啦，咁第一條我簡單啲啦，我逐 part 去解釋，係啦。咁因為咧主要目的都係想俾啲平時可能甩咗少少嘅同學仔，而家咧有個機會啦，可以喺度慢慢再學翻。好啦，首先好似呢一度，咁 x 嘅負3次方係咩意思咧？x to the power -3。咁咧，記住咧，上面嗰個咧係指數嚟嘅。咁咧，其實呢一個數值咧係咪負數係絕對唔關係嘅，即係佢本身唔係佢係一個負數。咁呢個咧記住啦。咁好啦，點樣去轉翻做正指數咧？咁啊，記住咯。咁咧，佢會係轉成倒數1/1/1/。咁咧1/咗之後咧，個指數就唔會負噶啦。就1/x 嘅3次。好啦，如此類推。咁乜嘢叫倒數咧？你就會見到咧個最初呢一邊咧，佢唔係一個份數嚟啦，或者咧你當成一個份數咧，可以咁樣睇啦。咁咧倒數咧就係分子分母咧，好似對調咗咁樣，係啦，好似對調咗咁樣。咁所以咧，你就會見到咧，佢右手邊咧，好似一個倒數，即係倒數嘅嘢啦，係啦，分子分母對調咗。咁但係咧，佢對調咗之後咧，佢唔係真係做倒數，唔係真係做 reciprocal。咁咧，佢喺指數嚟講咧，佢會變咗1/。
但係咧下邊嗰個咧就冇咗個負數嘅指數啦，咁啊變翻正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係好似呢一條，我哋會有個呢一行啦，y 嘅負四次方啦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如果將佢希望轉翻做正指數嘅時候咧，就好似啱啱個例子啦。咁但係今次咧個 y 嘅負四次方 y to the power negative 4咧喺個分母上邊，咁所以咧佢今次咧就變咗咧分子啦。咁即係呢一個位好似對調咗啦，但係對調咗之後咧，佢就冇咗個負數噶啦。好啦，咁如果你想再詳細知道點解，即係你已經唔記得咗啦，低年班其實學過啦，初中有解釋過，我相信老師有解釋過點解係咁嘅。咁你話我真係好唔記得，我唔明佢點解，我唔明咧，我就記唔到啦。咁你可以自己再聯絡我，我再解翻俾你知。咁但係呢度咧就幫一啲以往學咗，但係呢一刻又唔係好記得嘅同學仔咧，回憶翻我哋點樣處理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好啦，咁我哋就開始做呢一條啦。嗱，咁我需唔需要處理晒啲負 index 先咧？誒、我會覺得先喺呢一條，我會先選擇做咗可以用乘除化簡嘅，先做咗嗰啲化簡先。咁同埋咧，如果有啲同學驚有啲亂，同埋尤其是佢分母比較即係超過一個unknown 嘅時候咧，咁有時啲同學仔咧會有啲亂嘅。咁我就會咧提議大家咧，不如咁樣，即係如果你想再慢啲，再想慢啲咧，就咁樣分開，即係 x 嘅嘢撥埋一齊，好似呢度 y 嘅嘢撥埋一齊，係啦。咁咧個分子，咁因為個 y 嗰部分咧 y 嘅負四次方咧係個分母嗰度啦。咁如果我想即係拆開寫咧，咁就可能用咁嘅模式咧拆開寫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。誒，今日講咗一個方法先，我唔想大家咧會亂咗。咁咧呢一條分線係解除數，係解除數，係啦。咁即係譬如你都會知道，四 over 二等於二啦。咁因為四除以二咧等於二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呢一條分線咧係可以解作除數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我哋咧先睇咧第一個部分，第一個部分咁樣咧，呢一個咧你就可以睇成咧上面除以下邊，因為個除數咧望下，我哋係分子除以分母。分子除以分母，即係呢個除嘅意思咧，係分子除以分母，即係咁樣諗嘅。咁所以咧就會係上面 x to the power negative 3除以 x to the power 5。咁如果係咁嘅時候咧，根據之前咧初中你哋學過嘅定律咧，嗱，小心一樣嘢咧，唔好俾啲負數搞亂。上邊呢一個成個負三咧係嗰個 index 係個指數，呢一個5咧就係下邊個指數，咁咧上面減下邊就係咁啦。好啦，
咁跟住至於第二個部分，咁咧第二個部分頭先咧就啱啱就係呢一個例子啦，呢一個例子啦，咁咧就會係 y 嘅4次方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我哋再繼續化簡啦。好啦，然之後咧就再用呢一個情況咯喎。咁咧 x 嘅負8次方即係1 over。咁咧佢就會去咗下邊啦，好似做倒數咁。但係去咗下邊之後咧，佢個負數就冇咗啦，乘翻呢個。好啦，咁跟住咧最尾嗰項咧就係一個分數，即係好似係一個分數乘一個整數啦。咁所以乘嘅時候咧，呢一個當係好似一個整數咁乘咧，係記住係乘上分子嗰度嘅。好啦。咁咧呢個部分咧，其實咧，最主要咧，呢一個步驟咧係可以 skip 嘅，即係其實咧你可以寫同唔寫咧都冇乜關係。咁但係如果你到而家你都覺得自己我份數都仲係有啲亂嘅，係啦，唔緊要嘅，可以再學翻嘛，係咪？而家就係想幫你揾翻呢啲嘢啦。係，仲有啲亂。咁尤其是如果你而家咧係中四咧，就更加把握個機會咧，仲有時間咧可以練翻啦。咁咧就最好唔好介意咧，寫多少少步驟，等自己咧真係寫熟咗、熟習咗嗰啲，你就自不然就會知道有一啲步驟咧，其實係唔需要寫嘅。但係最初咧，小心鞏固咗一啲正確嘅知識咧，咁你不妨咧慢慢做，即係做啱先。你好過你一開始就貪快。但係原來啲嘢錯晒，咁但係又記晒啲錯嘅嘢入腦咧，其實你之後要糾正翻呢一個錯誤嘅觀念咧，其實係仲難嘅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下一題，咁我下一題就開始會做快啲啲噶啦。咁好啦，咁咧我會鼓勵咧，你其實可以咧停咗個video 啦，咁跟住咧就可以嘗試做咗自己試下做啦，做完之後咧，跟住咧喺度咧對翻答案嘅。好，咁咧如果你出去考試，我知道係 question answer book，佢俾埋啲間線嚟噶嘛，咁但係咧你將佢要化簡嗰嚿嘢咧，抄翻一次落嗰個下邊嗰啲間線嗰度，個 marker 會睇得舒服啲嘅，因為記住。你攞到幾多分咧，就係取決於個 marker 係咪俾分你。咁所以你成份卷咧寫到亂糟糟咧，即係佢印象唔好咧，其實或者令到佢睇得好辛苦咧，咁其實咧就佢唔會特登唔俾分你，咁但係你會係令佢容易睇漏嘢，係啦。咁所以咧記得。寫啲嘢寫足啲，寫得整齊啲。好啦，咁呢度咧，我哋會係分翻開咁樣睇啦。之後你做得熟就唔使咁樣噶啦，係啦，咁樣分開睇清楚啦，即係有 A 嘅嘢，有 B 嘅嘢啦。好啦，咁咧又係啦，條分線咧，呢條分線呢條拉我哋即係解除啦，分子除以分母。咁咧望清楚每一個邊一個數字係嗰個 index，係嗰個指數。咁所以咧嗱，第一個要小心啦。好啦，第一個數字分子嗰個
係個 index 係15，因為做除數所以減啊。呢個減咧係來自我睇緊佢個除數，咁而佢下邊嗰個分母嗰個部分嗰個 index 咧，小心本身係一個分數，sorry，本身係個負數，負15啦。好啦，咁呢度係乘，咁帶落嚟呢度都係乘啦。咁一樣啦 ，B 啦，佢上面嗰個咧個 index 係-3，跟住因為係一個分數式，咁佢即係做緊除數，要做減啦。下面分母嗰個 index 咧係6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做計咗啲數字嚟啦。係啦，15減-15啦，咁跟住-3減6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記住呢一嚿嘢係點樣轉翻做正嘅 index，positive index，一 over 咗咧就冇負數啦，over 咗就冇負數啦。咁所以咧，最後個結果咧就係咁啦。好，咁咧，我唔想一次過做咁多，咁咧都溫咗一陣啦，咁咧有10幾分鐘時間啦。咁咧，我想俾你睇一睇咧，我仲預備咗咧邊幾題，咁你而家可以望咗啲題目先。咁咧，下回分解，咁你可以再溫下呢一課，然之後咧再試下做下啲題目，跟住咧，好，我哋繼續咧呢一份嘅練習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咧就要去處理呢個你見到嗰個括弧，跟住咧外邊有個次方。咁呢一個咧，我提一提，咁咧大家咧就會學過一個定律係咁啦。我轉翻支筆先，啦，用咗呢個熒光筆，好啦，轉翻支筆先，好啦。如果有印象咧，就係呢一個情況啦。咁咧次方再次方，power 再 power，咁咧我哋會將個次方個指數相乘嘅，個 power 相乘嘅，係啦。咁呢一個 video 唔會再詳細解釋呢啲定律點樣嚟，但係如果你有需要想知道咧，其實你可以留 comment 俾我，我可以之後再解翻俾你知嘅。咁我哋純粹咧就係睇翻等你回憶翻記翻有呢啲定律，咁跟住咧就點樣去處理翻呢一啲嘅題目啊。咁琴日講過啦，如果你出去考試，最好抄翻條題目啦。啊，咁咧，首先我哋處理個括弧嗰部分先。咁括弧嗰部分咧，括弧你可以諗咧，就好似咧一條繩咁樣捆綁晒啲嘢一齊。咁因為捆綁晒咧，咁外邊即係括弧外邊有啲嘢啊嘛，而家-4次方啦，to the power -4。咁即係話括弧入邊所有嘅嘢咧，都需要係啦，需要有呢個-4次方嘅嘢啦。記住記住記住呢一點，係啦，呢樣好緊要嘅，因為括弧入邊咧，你記住括弧包住晒所有嘢，咁入邊咧就每一個都要咁樣處理噶啦，無一幸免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呢一度咧就係咧，好多考生會漏嘅咧，就係漏咗前面個數字。咁2咧要有-4次方，m cube m 3次係一嚿嘢嚟嘅，
係啦，佢呢一嚿嘢有負四次方，n to the power 5，n 嘅5次方咧，亦都要有負四次方。係啦，咁第一下先咁樣做嘅先。如果你之前係會寫漏嘅，好啦，咁呢一刻咧，我會覺得數字你可以留翻之後先處理。咁所以咧，照抄落嚟咯，你唔處理佢住咧，就照抄落嚟。咁跟住咧，下一個部分咧，就去睇呢一個啦，呢啲數字啦。咁呢啲數字咧係會相乘，咁所以咧 m 咧嘅次方咧，而家就會係3乘負4，3乘負4，所以咧係負12，咁佢係負12次方啦。好啦，咁個 n 咧就會係5乘負4啦，負20啦，負20次方，就係咁啦。嗱，咁跟住我哋睇翻咧，有邊樣嘢都係同底有得去處理嘅啦。咁咧，而家嚟到呢個部分咧，就係得呢兩項都係 n 做底嘅，咁所以咧，佢哋係需要處理嘅。咁其他嗰兩個咧，可以嗱，佢喺個分子上邊，咁就繼續喺個分子上邊，即係咁樣抄落嚟就得噶啦。咁跟住咧，個 n 同個 n 有關嗰部分咧，咁記得琴日講過咧，呢條線係解除數啦。咁所以咧，呢兩個會相減啦。咁所以你可以先咁樣做咗先嘅 n 負20，上邊個指數係負20，上面個指數減下面個指數。咁當然你做熟咗，唔使畫呢啲框框㗎，係嘛？咁冇嘢㗎咯喎，因為咧，我哋已經完成咗個除數。咁其實完成咗個除數咧，其實你話咁下邊仲有啲咩？下邊咧其實個分母就得翻係1㗎啦。咁所以下邊冇嘢㗎，其實咁咧得翻係咁嘅啫。咁所以咧冇啊，冇咗個分數。首先係冇咗個分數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咧，然之後你就可以咧一次過寫好晒先啦。好啦，你見到咧佢全部咧都係負嘅，咁全部都係負咧。嗱，如果我再寫慢啲，逐個嚟，咁咧呢度咧係全部係呢個位係整數嚟嘅。咦，我寫錯咗呢個字添，係啦，佢應該係 n 嚟嘅。咁咧記唔記得我哋會係變成一個好似倒數嘅樣啦，1/2，咁咧2啦，咁佢個次方咧就會變翻正㗎啦。好啦，個 m 嗰個都係啦，1/m 係底啦，咁跟住呢度就係12㗎啦，1/，跟住咧 n，咁呢度咧就22啦。咁如果你當佢係一個分數相乘，咁咧分子乘分子111，即係上面都係1啦。2嘅4次方，嗱，真係計唔掂咧，你記住你係有計數機，係啦，咁咧揾個計數機幫你就得㗎啦，唔使太擔心，冇人考你心算，係啦。咁咧2嘅4次方係16，咁咧 m 嘅12次方，n 嘅22次方。咁呢度咧，如果考試嘅題目咧，會出到即係一條咁樣有括弧以外再有次方咧，呢一個係重點嚟嘅，呢一項係重點。
係啦。咁所以咧，佢往往會睇你咧，知唔知個括弧點樣處理呢一個部分，係啦，或者呢一行你寫咗你寫啱呢行咧，其實都已經睇到咧，你點樣處理㗎啦。咁所以基本上呢兩樣嘢咧係睇緊同一件事嘅，就係你點樣處理有啲嘢括住晒，跟住外邊有個次方啦，咁所以呢度咧就有個方法分啦。咁另外嗰啲零碎地點樣去處理，其實呢啲位係處理一啲牽涉就咁乘除嘅嘢啦，係啦，即係有兩嚿嘢相除，有兩嚿嘢相除，你知唔知嗰個指數要點樣處理啊？咁樣呢類嘢啦。咁跟住咧就答案啦。咁所以你會見到好多時呢啲題目咧，如果喺公開試上邊出咧，佢都係3分嘅。咁就係頭嗰2分係個方法啦，即係睇下你點樣可以化簡，識唔識點樣去處理嗰啲指數啦。咁個答案咧就會係最後嗰1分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繼續，我希望聽日再出到啦。咁就再睇下識唔識處理喎。好啦，咁呢題都係啦，琴日解過即係化簡啦，正指數表示啦。好啦，咁呢一題咧，嗱留意翻，咁呢有x square 2次，咁呢度咧就有個括弧括住一個好似代數分式嘅嘢啦，一個好似分數物體嘅東西啦。OK，咁咧有樣嘢要記住咧，括弧括住就係呢嚿嘢。咁然之後呢嚿嘢咧，上邊有個次方，咁所以咧呢個4次方咧只屬於括弧嗰嚿嘢嘅啫，咁同前面個 x square 咧係冇關係嘅。你一定要理解到咧，呢啲符號寫出嚟個意思嘅，係啦。咁如果你會錯意咧，咁就當然會有啲嘢會搞錯啦。咁所以要了解佢寫出嚟究竟嗰個指數屬於係邊一個部分咧？呢一樣嘢咧都好緊要嘅。咁所以咧，x 出邊個 x square 咧係可以唔需要理佢住嘅。咁頭先講過啦，括弧括住入邊嘅嘢，括住晒有4次方，咁即係話入邊所有嘅嘢都需要係4次方，入邊所有嘅嘢都需要4次方。咁所以無論佢係一個分子又好，一個分母又好，佢都需要有4次方。咁所以咧就唔好漏咗y 負1次方嗰個啦。咁然之後就會出現翻頭先嗰題，我哋都見過啦。次方再次方啦，即係譬如 x 5次 and then 再4次啦，y 負1次方跟住再4次啦。咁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將佢乘啦，將兩個指數相乘啦。咁所以就會係 x 嘅20次方，y 嘅負4次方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，然之後嚟到呢一度咧，我哋就會睇成咧就係一個分數相乘啦，即係好似分數要做分數做乘法啦。咁咧佢個樣咧似係整數乘分數啦。咁即係話你其實佢變晒 x y 唔緊要嘅，我哋將佢同一啲以往我哋熟悉嘅嘢咧對照翻拉翻上關係，你就可能會覺得容易啲。咁即係話譬如4乘2/5咁嘅樣啦。咁當然唔好搞錯啦，我哋咧做乘數咧係乘上分子數嘅。如果呢個係整數，前面個整數呢個4係整數，或者因為我哋會係將個4
寫翻做分數可以寫做咁噶嘛，分母係1，咁咧分數乘分數咧就係分子乘分子，分母乘分母，記住呢一樣嘢啦。咁所以喺呢一題裏邊咧，我哋用翻相同嘅概念咧，其實個 x 二次咧就會乘上同 x 20次方乘埋一齊啦。咁下邊咧個分母照樣係 y 嘅負4次方。咁然之後你會睇到咧，呢度咧係之前嗰幾條我哋都未冇乜點處理過嘅，就係兩個相乘同底㗎。你記住個關鍵咧，佢哋要係同底。而家個 x 咧，大家都係 x 做底嘛，x 幾多次方嘛。咁喺咁嘅情況咧，我哋而家呢度係相乘啊，指數咧係相加。好啦，咁下邊照樣係咁啦。咁所以上邊係22啦，y 負4次方啦。好啦，咁記唔記得上一條片呢個點樣處理啊？咁咧，而家佢係一個咁樣嘅時候，我哋就會，佢而家喺個分母嗰度嘛，我哋就會調翻上去個分子嗰度咯。咁跟住咧，4次方就冇咗個負噶啦。咁所以最後個結果咧就係咁啦。呢個係答案。好，繼續下一題咯喎。你哋隨時可以停咗，跟住係啦。OK，自己試下做啦。係啦。好，咁呢個呢個好多嘢喺個分母度。咁我做快啲啲。下邊個括弧先處理下邊個括弧啦。記唔記得要點處理咧？咁咧做快啲嘅喎。咁我直接啦，x 嘅12次方，y 嘅負20次方。咁諗下個12點樣嚟嘅？同個3同個4有咩關係？負20點樣嚟嘅？負5同個4有咩關係？好啦，嗱，跟住咧就要小心一樣嘢。呢度等我拆開佢先。好多會搞亂就係個 x 12次方嘅問題。佢喺個分母嗰度，咁所以咧，我而家將我分拆做兩個份數俾你睇，我就會分拆做兩個咁嘅份數啦。因為1乘 y 二次咪就係 y 二次咯，咁所以我將上邊個分子 y 二次係寫做1乘 y 二次嘅，因為你乘1一定係自己噶嘛，咁所以你隨時拆，即係你3一個數字3啦，你隨時都可以寫做3乘1，10乘1，因為乘1咧就會還原翻自己嘛，咁所以咧就一定可以咁樣拆出嚟。咁點解我要特登咁樣分拆俾你睇咧？我希望你睇得清楚啲咧，個 x 12次方咧喺個分母嗰度嘅，就唔好寫下咧，因為你會發現佢冇其他項係同個 x 有關啊嘛，咁你會知道冇乜嘢好做啦，即係好似照抄來啦，咁但係咧往往就喺由呢一步抄落去呢一步嘅時候咧，就會抄錯位置㗎啦。係啦，咁所以呢個小心啦。咁所以咧，可以咁樣拆開去睇清楚，或者俾自己
記清楚，佢繼續喺條分線嘅下邊嘅分母，咁咧就處理隔離嗰度咯喎。咁隔離嗰度咧又係啦，有條分線啦，即係做除數啦。咁所以咧，記住呢啲係我畫俾你睇，等你睇清楚，你到時考試唔好寫啲咁嘅嘢喺度，係啦。咁咧 y 二次方二減負20，咁咧不厭其煩提多次大家，上邊嘅指數減下邊個指數，上邊係2，下邊係-20，所以係2減-20，係啦，唔好因為見到嗰度有個減號咧就少咗個。好啦，咁跟住呢個繼續乘啦，2減負20即係22啦。好啦，咁又去翻好似頭先一個份數乘整數啦，咁就乘咗上去個分子嗰度啦。最後就會係咁啦。好，跟住咧就係啦，後邊仲有4題，咁咧可以諗下記唔記得括弧，即係括弧之後再有一個 index，再有個指數會點啦？係啦，咁試下做下先啦。我哋下一個 video 就講解答案。好啦，多謝你哋收睇。隨便將我條片 share 俾你啲同學仔，係啦。咁除咗高中準備應付 DSE 嘅同學可以睇之外咧，我相信初中啦，開始學緊 index 嗰啲啦，尤其是應該係中三啦。咁或者就算你其他嘅 curriculum，佢哋都需要你學 index 嘅，你哋都可以去睇下呢條片。咁希望你哋中意啦，咁就有乜嘢可以 comment 話翻俾我知啦。其實咧就佢係整數、負數、分數嗰堆定律都係一樣咁做噶啦。咁所以你要記嘅嘢咧就係究竟個指數要相乘啊、相加定係相減，係啦。好啦，咁所以呢一個咧就算佢出邊嗰個次方係負數咧，我哋做嘅嘢係一樣嘅。咁所以2乘負3，-6。-4乘負3，負得正12啦。下邊個數字唔好搞佢住。咁咧 x 2次，y 5次。咁咧我都係會再寫多步。咁但係如果開始熟習咗嘅，其實你呢一步就應該係可以省略咗噶啦。咁我會拆翻開晒所有嘢，數字嘅一堆啦，1，因為我呢度可以咁樣當乘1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咧呢堆嘢係一組啦。OK，好啦，跟住咧乘 x 嘅-6次方除以 x 嘅2次方，再乘 y 嘅12次方除以 y 嘅5次方。咁當然有啲叻少少嘅同學就當然知道會有啲更快嘅方法啦。咁但係咧我呢條片嘅目的咧係俾一啲，如果你覺得自己初中學咗啲嘢係唔記得，跟住間唔中上堂人之常情，間唔中上堂有啲嘢甩咗，係啦，或者你唔舒服冇返學，有啲嘢甩咗，係啦，重新要再由頭再學過嘅。
咁所以我哋咧係好基礎、好基礎、好基礎嘅嘢嘅。咁所以如果你諗住係要學啲好速成啊、好快啊、好 advance 啊，咁就唔係呢堆片嘅目的嘅。呢堆片嘅目的，我係想俾一啲上堂甩咗啲嘢，或者每堂都甩咗少少嘢，覺得自己甩下甩下好似有啲力不從心啊。但係唔緊要嘅，而家俾個機會你再學翻咯，係啦，再跟翻，慢慢跟翻咧係可以嘅。好啦，咁呢度咧，我哋就會首先逐個處理啦。三嘅負二次方，而家佢喺個分母嗰度噶嘛，咁咧佢就會掉咗上去個分字度，然之後咧就會變成二次方。如果你想寫清楚，你可以寫翻個分母一喺度嘅。咁跟住咧就逐個嚟啦，每一個都係當除數，咁我哋咁樣做啦，負六減二啦，因為 x 負六次方係分子啊嘛。y 就嘅次方就個指數就12減5啦。好啦，咁第一個就知道啦，三嘅二次方就9啦，乘 x 負8次方啦，再乘 y 嘅7次方啦。咁因為呢度有個負啦，咁我哋可以咧先將，我想開熒光筆又攞錯筆啦，先將呢兩個撥埋一齊啦，9y 7次啦。咁然之後個 x 負8次方，因為咧就會成為個分數啦，咁俾條分線佢啦，佢會跌咗落個分母度啦。咁呢度額外再寫多次啦，因為負數有啲同學會好亂。如果咁樣，佢一開始係咁樣，就變成呢一個。如果佢一開始嘅時候係用過第二個符號啦，咁佢就會係啦。其實我可以寫個一喺度嘅，咁但係通常我哋會省略咗唔寫啫。咁俾你睇到，其實我點樣去處理一個負，係啦，點樣處理一個負嘅指數，係啦，你可以當佢係一個分數咁睇，或者我呢一度寫多步，我當佢個分數咁樣睇，咁咧咁樣先，咁跟住咧，其實咧就調位咯，上下調位咯，係啦，咁當佢上下調位嘅時候咧，就冇咗個負噶啦，個指數冇咗負，係啦，咁好啦，解晒呢份嘢啦，咁我哋咧下次就下一段片咧就會另一個課題啦。如果有需要可以 share 俾你啲同學啦。如果你有特別課題想聽嘅，可以喺 comment 留 message 俾我啦。好，下次見，拜拜。